斧頭和銀斧頭。有一個樵夫住喺湖邊，嗰度係一座最幽深、最漆黑嘅湖。湖水深得即使係世界上最高嘅巨人都踩唔到底嘅。樵夫每天都會踏住湖面上面嘅踏腳石，到湖另一邊嘅森林去。呢一日，樵夫正小心翼翼地踩喺湖邊嘅踏腳石，幾隻貪吃嘅鵝飛過嚟，想要搶走佢嘅三文治。喺鵝發起攻擊之際，樵夫就唔小心跌咗斧頭啦。可憐嘅樵夫坐喺湖邊，哭住咁話啦：冇咗斧頭，我點斬柴啊！忽然之間，一個神奇嘅生物從深水中浮起來，樵夫非常害怕，因為佢從未見過咁樣嘅生物。嗰個生物好靚，身上半透明嘅鱗片散發着珍珠光澤。我係呢座湖嘅守護者，善良嘅樵夫，唔使驚，我會揾到你遺失嘅嘢。於是湖之守護者從水中入邊攞咗純金做嘅斧頭。樵夫，呢個係你嘅斧頭嗎？樵夫搖搖頭，他知道嗰個美麗嘅斧頭唔係佢嘅喎。於是湖之守護者又游到湖底，今次佢攞咗一把純銀嘅斧頭，頭上裝飾金銀珠寶。樵夫，呢個係你嘅嗎？唔係喎，佢知道呢把漾滿金銀珠寶嘅斧頭都唔係佢嘅喎。湖之守護者第三次潛入湖底，呢次佢攞把咩裝飾都冇嘅木柄斧頭。哎呀，係我嘅斧頭啊！多謝啊，多謝啊，真係太好啦！你係一個誠實嘅樵夫，你冇攞走金斧頭或者銀斧頭喎，淨係攞返屬於真正你嘅嘢喎。因此，我把3把斧頭都送俾你作為你嘅獎賞啊！隨着夕陽西沉，樵夫沿着山丘走回家，途中經過一座小鎮，街上嘅人全部盯住樵夫從湖裡帶嚟嘅寶物，目光裡充滿敬畏同埋困惑。一個樵夫聽到樵夫幸運嘅經歷，立即迫不及待地跑出小鎮，衝去下邊山丘，跳上去嘅船，將自己嘅木頭漁網丟進冰冷嘅湖水中，等佢嘅財富出現啦。漁夫期盼嘅守護者從水上邊出現咗啦，手入邊揸住一個純金做嘅漁網。善良嘅漁夫，呢個係咪你跌落嚟㗎？漁夫瞪大眼睛，滿心歡喜接過金子做成嘅漁網。係啊係啊，呢個係我跌喺湖入邊嘅漁網啊！呢啲係我捉嘅魚啊，全部都係我嘅。湖之守護者洞悉呢個男人嘅詭計，你唔係一個誠實嘅人，你不但止攞唔到金網，連你自己嘅漁網都唔好咪旨意攞啊！湖之守護者跳進下邊，金魚網同銀魚都消失啦，淨係留下漁夫一個人喺小船上邊，連自己嘅網都失去咗啦。呢個故事就話俾我哋聽，我哋要做人要誠實，千祈唔可以貪心啊！唔屬於你嘅嘢，千祈唔好攞啦。我今日講到呢度啦，多謝，拜拜。